羅湖口岸啦，1號線去到老街轉3號粉藍色呢條，喺呢個丹竹頭站。喺呢個丹竹頭站嘅 B 出口，咁有條天橋嘅，咁呢就會去到呢個東部星月天地噶啦。出咗呢條路呢，就有天橋直駁個商場噶啦，喺呢度都好清晰。咁我哋向前直行啦。嗱，星月天地就喺度啦。呢度繼續直行少少啦，好近嘅啫，其實已經到啦。2分鐘，或者入到嚟咧就有啲餅食嘅賣啦，同埋AEON就已經見到啦。左手邊咧都好多零食啊，各樣嘅小食賣。咁呢度右手邊就係AEON啦。今日我就準備去呢間馬家班魚嘅火鍋。嗱，呢度好，佢喺3樓嘅，咁咧。喺 Pizza Hut 呢個位置，呢個向前有 lift 上去噶啦。到咗 L3呢度側邊咧，都有一間酸道老壇子酸菜魚。咁啊，呢度側邊咧都有一間雲山曉道啊潮汕牛肉火鍋。向前行啦，行到呢度咧。已經差唔多到個餐廳啦，咁啊呢個範圍都有好多唔同嘅嘢賣嘅，有三角樣，有小朋友玩嘅啲車仔喎睇。呢度過去呢，就係已經到咗依家馬家班啦。馬家班隔離呢，有一間綠茶餐廳嘅，都對面有一間透明絲烤嘅自助烤肉火鍋。馬家班呢就係桂林鮮魚嘅火鍋，咁我喺大眾點評買咗呢個餐，140幾蚊啫，就有好多嘢嘅，逐樣影俾大家睇。同埋呢度呢，佢都有個食魚嘅秘笈嘅喎，咁啊飲咗第一碗湯先，又落啲魚片，又再飲湯，跟住再落嘢，再飲湯。佢話零舍鮮味嘅，因為佢係桂林嘅鮮魚火鍋啦，所以呢度呢都有啲桂林嘅景點嘅圖片。呢個湯鍋已經嚟咗啦，咁咧呢啲咧就係醬汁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嗰個招牌斑魚片啊。呢個咧其實咧有2盤嘅，剩一盤先，再拎起第2盤。呢度咧都有一啲唔同嘅魚丸啊、肉丸啊、餃啊咁樣嘅，係個套餐包埋噶啦。套餐咧包埋咩咧？仲有咧茶水啦、紙巾啦。即係出邊嗰個位置去筆嘅啲菜啊、飲品喺出邊攞。嗱，攞咗啲蔬菜啊嗰啲翻入嚟，都好新鮮。呢度有啲菜。好，準備開餐啦！招牌斑魚片，咁我同店員了解過啦，原來咧佢係淡水魚。淡水魚中嘅係我哋廣東人、香港人咧叫嗰啲叫做生魚啊，原來係咁嘅。嗱，而家我咧已經差唔多食到尾聲啦，咁你睇下啦，已經食到咁上下。咁我總結下啦，我覺得呢個咧好舒服食得，因為咧我比較中意食魚嘅，咁啊熟悉我網友都知㗎啦，好中意揾魚食，尤其是呢啲魚鍋。咁啊，今次呢個餐呢，譬如140幾蚊呢，我就覺得好足夠咯，有成2盤魚。咁啊，店員同我講打卡收藏啦，喺大眾點評有嘢送啊，佢都好好喎，送咗一張咁嘅卡俾我，就下次再嚟呢，就送1盤魚啊！呢盤魚都要59.9嘅，咁啊幾好啊！咁我下次一定會再光臨啦。呢個呢就係啲魚片啦，食完啦，非常美味啊！呢餐好滿足。咁啊，而家開始行街啦。咁啊，呢個場呢就唔係好大嘅啫，因為嗱呢條最底嗰層有啲 booth，
咁呢度呢，就我覺得就比較呢度嘅居民嚟多啦，就唔係嗰啲一線二線嘅商場，所以呢，就如果你係想行下，唔係 target 要買好多嘢呢，咁你呢度都 OK 嘅。有蛙來達，都好多小朋友玩嘅嘢啦。呢度呢，有間重慶市井火鍋，五師兄。幾型？阿熊貓，呢個就係五師兄嘅產品啦。呢個喺2樓嘅就係AEON嘅賣家居嘢啦。裏邊呢有一間霸王茶姬。咁啊呢度出嚟呢，離遠嗰度呢有一間愉悅。呢度呢有間煲豬公，屈臣氏嘅側邊。再行過去都有啲輕食嘅鋪頭嘅。良品鋪子、雙潭粉記，依間就係愉悅啦。咁佢嘅隔離呢，有一間漢陽亭啊，又係嗰啲任食嘅自助嘅，價錢呢午市79，晚市都係89啫喎。裏邊就係咁啦，飲吃㗎。都有間中影南方國際影城啊，睇戲都得。盤哥餅啊，呢個盤哥餅側邊呢都有一間蘆薈會，呢啲係做面部護理啦。L1呢邊呢就有一間鮮芋仙，另外一邊呢都係AEON。呢一層呢就係超市㗎，間叫優城悅客啊，輕食牛扒餐嘅有。呢度呢就行入去超市啦。我覺得呢個場呢最吸引我都係AEON超市啦，多嘢買啊嘛。呢個AEON呢其實呢都唔細嘅，個範圍呢都好大下㗎，你睇下都好深㗎裏邊。呢啲現成嘅食物都有，不過我哋唔會買呢啲啦。我睇中呢度嘅法式麵包，呢隻呢有芝士嘅，呢隻呢就係嗰啲蔓越莓啊，幾正啊，亞麻籽啊。好，呢兩個呢，我近期好中意食呢隻八珍糕啊，因為冇蔗糖嘅，咁而家呢度10蚊雞呢都好抵嘅，咁呢係比較健康嘅嘢食啦。我就買咗咁多嘢啦，今日又買羊肚菌啊、五指葡萄啊、青椒啊、枸杞葉啊，同2個包，總共呢就買咗84個1隻，幾抵。行落去呢，仲有呢海底撈同四季同仁添嘅，咁啊呢個位置呢就可以四圍行下添啦。2號門呢度行出嚟呢，左手邊呢度有個愛士高眼鏡啦，呢個歌文西餅啊又有。基本上呢度呢好多茶飲店都有，嗱茉莉奶白啦，隔離又有沙北沙，咁嗰度行前啲呢又有奈雪的茶嘅。咁我而家呢喺地面呢層行出去。先我嚟嘅時候呢，就喺地鐵啦嗰邊行呢條天橋過嚟嘅，咁而家我落咗一層，就係呢度地下嘅大門口。呢個呢就係東部星月天地啦，咁啊，我覺得都值得嚟行下，咁方便，直達啦地鐵，咁啊樣樣都有啲嘅其實，咁我比較喜歡嚟呢度呢，行下呢間AEON超市啦，同埋食嘢。如果你買衫呢，其實呢度都好多選擇嘅，咁呢啲女士亦都喜歡，男士呢其實都有嘅，亦都有一啲呢就係小米啊、華為啊、手機啊嗰啲各樣嘅，男士一樣喜歡。雖然呢個呢唔係嗰啲1線2線嘅大商場，但係我覺得幾親民啊！呢度啲嘢食啊、飲品啊、行街都值得光臨行下㗎。上返天橋，去返地鐵站離開啦。